Hi， 歡迎收睇 Ring Cody Bell， 我係 Cody。阿 Nelly 係啦，今集咧就係咧介紹咧我哋12生肖今年咧應該用咩嘅水晶，唔同顏色嘅水晶或者唔同類型嘅水晶嘅。咁首先咧，我哋就講咗今年咧4個生肖犯太歲嘅人咧應該用咩水晶嘅。冇錯啦，咁我哋今年係馬年啦，丙午年，咁咧犯太歲嘅4個生肖咧就係馬啦、老鼠啦、牛同埋兔仔嘅。咁你如果喺呢4個生肖咧，一定要聽落去啦，因為咧犯太歲嘅生肖咧係最需要帶啲水晶啦，去幫助自己度過呢一年。咁我哋而家講馬先。馬係。好啦，馬係因為今年係馬年啊嘛，咁咧其實咧生肖犯太歲係咩意思咧？就係假設大家有一個舞台，今年馬年咧就係上台表演嗰位啦。咁犯太歲唔一定係壞嘅，只不過話俾你知，你要離開 comfort zone， 好多轉變啦，好多 ups and downs 啦，咁只會挑戰比較多嘅一年。但我成日都覺得你要正面去諗，挑戰咧係為咗豐富自己生命啦，令到自己學習變成一個更好嘅人咁解嘅啫。咁但係好啦，咁呢個咁多 ups and downs 嘅時間咧，我哋一個屬馬嘅朋友仔適宜咧就係買一個太陽石。其實犯太歲咧，我哋最中意都係講話用太陽石。點解咧？太陽係點嘅？正能量、正面嘅、陽光嘅、溫暖嘅。冇錯啦，咁呢個一個主角喺個舞台度咧，最需要就係啲太陽石，俾一啲正能量你去面對你嘅今年嘅一啲高低起伏咁樣咯。咁最緊要係乜嘢咧？就係個手串上面咧要有一個咧寫住個未字，係幫你合住一個太歲，等你咧今年過得冇咁辛苦嘅。係啦，因為改變會令人好嘅恐懼，所以我哋就安撫咗佢啦。冇錯啦。好。第二個你想講咩啊？冇所謂，你中意。屬鼠啦，因為點解咧？屬鼠係沖太歲，沖太歲其實咧就係今年咧，又唔好話最糟糕嚇親大家，係最多 downs 嘅時候，因為咧佢係沖太歲，咁咧佢同馬咧就係相沖，咁變咗好多關於衝突嘅嘢啊，可能身體上嘅衝突啦，或者係情緒上嘅衝突啦，啲好急性突發嘅事情令你措手不及嘅，所以咧你比較適合咧就係用紫水晶。紫水晶上邊咧亦都要有一個戌字，係代表狗仔嘅嘢嚟合咗個太歲啦。咁點解咧？因為紫水晶係可以舒緩所有嘅唔好嘅情緒、一啲壓力啦。咁呢個時候今年你嘅壓力比較多，衝突比較多，所以咧你要啲紫水晶去舒緩你自己嘅一個三眼輪，令到你咧過得順利一啲。舒服一啲。咁衝突真係好似嚴重過改變。其實係啊，衝突係負面啲嘅，所以老鼠今年咧係比較要留意一啲。哇！咁我要話俾我妹聽，因為我妹鼠。佢做咩㗎？佢做美容院嘅開。OK，咁小心同客戶有衝突咯，係咯，即係多啲拗撬嘅，即係或者一啲你明唔明啊？做美容拗拗嘅呢啲嘢係啦。Next 就係可能講下牛啊，因為牛咧咁今年咧好多嘢，牛咧。佢仍然係好努力咁樣做嘢，咁但係咧你可以諗下咧，我哋丙年好熱噶嘛，天氣好熱，隻牛做得咁辛苦，係就會有啲怠慢，一慢起上嚟咧，側邊啲人就會放暗箭啦，因為咧佢今年係害太歲，即係話咧今年咧屬牛好容易有小人所害。暗箭好恐怖。咁防暗箭咩咧？就係黑曜石係最好嘅。咁如果屬牛嘅朋友啦，可以試下戴一啲黑曜石，咁全年都戴住，戴喺你嘅右手，咁等你可以少啲小人所害咯，少啲俾人篤背脊啊、扇你啊、放暗箭咁咯。呢啲小人真係避唔過。我啲客係好多人嚟都係想避小人。係嘛？避小人比較多。即係黑曜石就吸晒啲。黑曜石係一個盾嚟嘅。係咪啊？係一個盾嚟嘅，咁佢就可以幫你擋住啲唔好嘅嘢。咁呢份你可以擺喺公司。我啲客好中意擺到成公司都黑曜石，因為佢覺得反彈全部都係小人。有個保護膜咁樣。係一個保護膜咁樣。哦。因為咧，其實我哋唔可以改變個小人嘅，但係我哋可以即係令到自己氣場唔受到太多嘅干擾。所以就係我哋改變唔到任何人，但係我哋可以改變自己，提升自己，改變自己，令到自己有個保護網咁，佢做啲乜嘢咧都未必害到你。好 ，next。下一個就係兔仔，咁其實今年兔仔係好乖嘅，冇咩事發生。不過咧，佢就係因為丙午年啊，呢一場 show 太熱，咁咧就好似好容易燒毀咗佢嘅家園。咁所以咧，佢今年係破太歲。破太歲意思即係話咧破財啦、破爛啦，即係你今年咧成日爛嘢啦，水晶成日爛啦，啲靚袋成日花啦，咁即係一啲破財嘅嘢。咁所以咧，今年比較適合咧就係黃虎眼啦。黃虎眼就係嚟幫你守住啲財。等你破少啲財，不過其實破財咧，主動破財都得㗎。哦，點樣啊？去買嘢啦，咁好容易喎。同你買啲美容產品啦，去攞啲紋身啦，買水晶啦，即係一啲主動嘅破財都係一啲破嘅意思。主動去破財，因為即係等於你如果唔去花錢，咁咧就會發現咧成日俾人抽告票啊，跌咗啲牙籤都能俾人罰1500蚊，即係嗰種破財咯。
咁但係如果你主動去用鬼晒啲錢咧，你都用得唔甘心㗎。使咗好多錢啦，好多帳單，咁都係一種破財嘅感覺嚟嘅。哦，咁呢個4個生肖都其實各有各有千秋，各有所需，我衰，各有所需嘅，各有所需嘅。各有所需。鼠最衰啦，我覺得馬唔係衰嘅，因為值太歲係即係挑戰多。我成日覺得咧，挑戰多，人生係要喺挑戰中學習㗎。都係嘅，你冇experience，係啦，唔係成日成長。順風順水咁樣。Yeah, true。好，我哋咧而家咧就係講緊3個最幸運嘅生肖。講完各有所需。係啊，各有所好啊。係啦，咁其實咧馬年咧比較好運嘅咧就係3個同馬咧合嘅一啲生肖嚟嘅。咁第一個同馬合嘅生肖一定係羊啦，所以屬羊嘅朋友咧今年咧係會覺得咧人緣特別好啦，特別多喺人際上邊嘅得益嘅。咁所以咧你更加要佩戴多一啲粉晶，因為粉晶本身就係催旺人緣啦。咁如果特別你做嘅行業係好需要客戶嘅，咁今年咧係一個好好嘅豐收嘅年份嚟嘅。加強係咪啊？係啦，加強用粉晶加強你嘅人緣啦。咁如果單身嘅咧，咁今年咧亦都可能會脫單啦。有感情世界嘅可能今年感情更加好啦，所以要多啲佩戴粉晶嘅。另一個係下一個啦，好嘛？好啊。下一個又係同馬好 friend 嘅生肖就係我啦，就係 WoWo 狗啦。所以今年屬狗嘅人咧，佢所有嘢都好穩陣。咁我哋要喺穩中求勝嘅啫。所以咧，今年咧揾錢嘅狗咧係特別易揾錢。所以你需要嘅咧就係黃水晶啦。第二黃水晶係屬土啊，咁佢亦都可以俾多啲穩定性嚟嘅。正，我老公係屬狗啊！咁佢今年你會發現佢啲嘢係好穩陣，係咪啊？放心。係啊，但佢好穩陣，所以唔使揾錢啦。我屬咩㗎？我屬雞。我未到你。未到我就話嚇，最幸運嘅生肖冇我份啊！好慘。唔係嘅，你隔離嗰個 OK 你。都係，佢揾到錢我都開心嘅。好 next。再下一個係老虎，咁我好少朋友屬虎，唔知點解咧？我都係啊。係咪嗰個年份係即係譬如我哋比較遙遠？我唔知喎。係啊，屬虎人係咯，唔知屬虎年可能比較少人生 BB 嘅。咁咧虎年嘅人咧，但今年咧係大展拳腳嘅一年，因為咧其實咧今年馬年係一個主角啦。咁馬先生咧就好中意老虎，就將個表演重要嘅項目交咗俾老虎，所以今年咧老虎嘅人係可以大膽啲用一啲好似超七呢啲比較強度比較高嘅水晶，因為咧你係一個爆發嘅年份嚟㗎，你可以盡情帶啲高強度嘅水晶去展示你今年嘅鋒芒嘅。哇！超七原來係高強度，我都唔知添。因為超七其實係白水晶裏邊有7種礦物，但係佢唔係一條鏈裏邊咧，真係每一次都包含7種礦物。咁佢係比較 aggressive 㗎。你用咗之後，你會發現咧，你係成日想去做嘢啦，成日想去進步啦，係懶唔到落嚟。好好啊！呢個所以唔係人都中意㗎嚇。Oh yeah. 因為係有時你會覺得好似我想躺平，咁佢唔躺平，佢唔超嘅。好似好啱我喎。係咩？就講翻剩低嘅生肖，唔係衰又唔係好，普普通通嘅。其實咧一年裏邊，你有冇發現咧？好似有啲人嚟睇流年咧，有時一開，喂，你今年真係冇乜事發生。其實你明人有好多年份，其實真係冇乜事發生嘅。冇乜事發生其實幾好。係啦，咁啊，你輪住啊嘛，有人係好，有人係壞，咁有人係做普通嘅散角。咁散角就係我會覺得係休息啦，同埋儲備自己嘅年份。整裝待發，迎接一啲比較挑戰高嘅年份。咁我哋第一個可能講下馬騮啦。好啊。咁馬騮今年咧，佢係一個咧成日會需要同人溝通嘅一個生肖嚟㗎。咁唔知可能你嘅唔同嘅行業都會發現咧，你唔知點解成日咧都要好需要靠你把口去傳遞一啲信息，所以咧就小心一啲流動性比較高嘅事情啦，即係譬如可能比較奔波，喺工作比較忙，咁又特別需要用你把口嘅，所以咧你就要用一啲後輪嘅水晶，就係海藍寶。第二海藍寶係屬水啊，佢可以咧令到你咧 adapt 到嗰個 flow，即係啦 follow 到你嗰個好多轉變嘅一年嘅。哦。佢嗰個轉變咧唔係 ups and down 嗰啲轉變，係純粹係點解好似好忙，好多嘢做，好奔波嗰種，或者係成日去旅行，令到你好似咧好安定唔到咁樣咯。OK。Next 就係豬仔。豬仔今年係好正嘅，躺着也受到呢個恩惠嘅。咁豬仔今年咧，我覺得係因為佢好似做乜都好簡單順利，咩都一樣啦，可以咁講，冇乜轉變。咁所以我覺得呢年咧，豬仔應該多啲去感恩，或者係去學習多一啲靈性嘅嘢。所以咧，豬仔今年咧可以帶白水晶，白水晶係令到你個人咧重新思考下自己擁有嘅啲乜嘢啦。點解咁平淡都覺得咁幸福嘅咁？哇，正！冇錯，呢個係減低慾望嘅水晶。呢個應該係幸運嘅生肖。係啊，今年豬仔係好幸運嘅。OK。係啦。
好，我哋到龍啊，係咪啊？冇錯，下一個龍啊，龍嘅生肖。咁龍嘅生肖今年咧，佢龍本身係一啲好強嘅生肖嚟嘅。咁本身佢今年咧就係會繼續發光發亮嘅。咁點樣可以令到你嘅光芒咧加倍 up 咧？就係可以用下啲金髮晶。金髮晶咧就好似一啲皇室嘅顏色咁樣，咁就好似你明唔明龍？皇室係就係同一樣嘢龍本身已經勁嚟㗎，冇錯。所以咧，你要令自己嘅個金氣啊，你嘅旺氣啊，更加 up 咧，咁你就要用一啲金髮晶嘅嘢啦。好，跟住之後下一個係蛇年，蛇年啱啱過去，咁咧你明唔明？蛇年啱啱過去咧，就係蛇年，本來上年係一個主角嚟嘅。咁主角咧做咗1年主角之後咧，好攰，佢終於要將呢個金像獎交翻出去啦。咁下年咧，佢終於都成為散角，但係呢個散角咧係好需要。頭先你咪話你好中意啡色嘅，其實就係茶晶咯。哦，茶晶就係講緊 grounding，令到你個人穩定啲，儲能量用嘅。儲備一啲失去咗嘅能量，因為成年上年好多嘢發生啦，比較多波折啦，做咗主角，所以咧今年咧帶一個茶晶，係會令到你個人咧，終於定落嚟，補翻我失去咗嘅元氣。最尾一個係你話雞，係啦，雞今年咧係咩咧？係叫做最強公關。喂，佢平凡得嚟咧都幾好啊，因為佢今年嘅公關手腕好好。好啱你做嘢喎。係啊，我全部都要公關手腕咁嘅。但係咧，你點樣可以令到你嘅公關手腕更加有魅力啊？人際上面更加好咧，就係要帶啲月亮石，增加一啲女性溫柔嘅能量，去令到啲人更加喜歡你自己。所以你今年係月亮石。啊，而家月亮石對女仔有咩好咧？其實佢溫柔，調節荷爾蒙。點解佢會係愛情之石咧？其實我月亮石叫愛情之石啦，除咗粉晶之外，因為咧佢會令到個人咧更加差。其實我長，今日冇帶嘅，我長期有一條月亮石嘅，因為佢係會，因為我都係剛弱啲嘅人，係啊，所以咧我成日要啲月亮石去 balance 翻我自己，等我自己咧唔好成日硬邦邦成個男人咁樣。哦係啊，我 keep 住都係男人。係啊，我都成日俾人批評我，即係太似男人啦，太強啦。唔好見到我哋兩個好似女人咁，係啊，其實係一個火啊嘛，係男人咪啊？因為係啊，因為我哋其實係好剛弱嘅一種個性。其實應該叫 Jimmy 買俾我，買一紮月亮石石俾我，咁我就冇咁 man。係啦，咁啊冇我。你就會係你就會女人味重啲。係啊，有時我真係覺得自己真係好 man 得滯。原來月亮石可以幫到手。係啊。咁好啦，我哋買咗啲水晶翻去啦。我哋平時即係有冇話即係嗰個問題啦，左手右手咁樣有咩分別咧？其實咧，好多人咧唔知道咧，以為咧左入右出嘅，左手咧係一個 receiving 啦，右手其實係 giving 咁解。咁 giving 唔係講緊冇咗嗰種 giving 係講緊咧我哋點樣散發。我舉個例子啦，譬如你用月亮石，你所以就右手啦。嗱，你平時戴左手係因為你想吸一啲女性嘅 energy。儲落自己度嘛，但係當你見到 Jimmy 嘅時候，你其實應該要換落右手㗎，因為你係想俾 Jimmy 感覺到你嘅氣場啊嘛，你 give 翻出去，你 give 出嚟唔係俾佢㗎，係俾你自己 give 你喺你嘅外圍、你嘅 aura 嗰度，俾翻一種月亮石嘅氛圍，人哋去睇嘅。所以點解我嘅白水晶擺喺右手咧？係因為我想人哋感覺到我嗰個好清廉嘅氣場。咁我戴兩邊咪得咯。所以我兩邊都有，我有兩邊。咁其實你話戴錯咗有冇問題？其實冇乜問題。冇乜嘢嘅。佢有啲人可能覺得黑色啊，或者呢啲 grounding 嘅水晶咧係擺右手嘅，因為咧我哋想將啲唔好嘅氣場排走嘛。但係其實呢啲黑色類型嘅水晶擺左手咧，佢其實只不過形成一個保護膜嘅作用，所以其實係兩樣嘢嚟嘅。咁戴錯咗唔大影響，佢都係俾緊 energy 嚟嘅。係啊，咁我覺得真係兩邊都戴咪穩陣。係啦，你左手可以食飯，右手亦都可以揸筆。即係其實唔係代表咗咧，你左手係左手唔識出，右手唔識入㗎嘛。咁樣點樣去清洗佢啊？有好多方法嘅，最好咧就係用鼠尾草去分佢啦。咁點解咧？因為其實水晶有啲咧係中意水嘅，咁但係咧唔係每一種水晶咧都適合接觸水嘅。咁喺大家唔知嘅情況下咧，最好就係用鼠尾草，因為咧分鼠尾草嘅過程咧，其實你自己都係做緊一個清潔，然後你個空間亦都俾鼠尾草做一個清潔。有冇話幾耐要整一次？其實你望咧條水晶，你覺得佢有啲好似蒙咗喎、醜樣咗喎、濁咗喎，咁你就可以去清潔㗎啦。咁人哋話 full moon 咧吸太陽能量，唔係 full moon 啊，full moon 月亮係啦，吸月亮嘅能量啦。咁呢樣嘢又係咪真嘅咧？好重要嘅，不過你要記住咧，full moon 嘅時候咧，個月亮有光，好似琴日定前日係嘛？係啊，光到爆。係啦，但係咧，你記住唔好成日淨係 take care of 啲水晶。其實咧，你個人先係嗰個能量體嚟㗎嘛。其實咧，除咗曬啲水晶之外，應該曬埋你自己嘅。所以點解話分鼠尾草嘅時候唔係淨係分佢，係分埋自己，分埋個空間咁樣。
我都會㗎，因為我咧啱啱個床邊就係成日都係月亮曬住嘅地方。哦，OK。咁但係咧個 full moon 一定要咧係當日唔係落雨有雲，即係真係要射到落嚟嘅光嘅間房。係啊，非常之好。咁亦都記住，佢哋唔係好適合曬太陽嘅，因為我哋你諗下水晶嘅原生家庭喺地底。同埋其實係濕濕地、陰濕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點樣去保養佢咧？就係你要提供翻佢原生家庭嘅狀態俾佢。所以有時候咧，我哋係要而家冇嘅時候，我哋有啲鼠尾草噴霧，其實係可以噴啲水晶，俾翻啲水佢。咁樣。呢本小冊子係咪你間鋪頭就已經有㗎啦？冇錯，呢本小冊子係我去年10月寫發行俾我啲客人啊，其實係免費拎㗎，係一本關於今年流年你要注意嘅所有風水擺位啦，有啲咩九格裏邊嘅玄空飛星，你擺啲乜嘢係可以催旺你嘅工作啊、事業啊，點樣化病啊、化五黃二黑啦，咁然後裏邊亦都有晒講緊你其實唔同生肖今年需要帶啲咩水晶，即係一本增運天書嚟嘅，係免費任攞，你嚟攞就得㗎啦。咁呢一個風水局其實係新年前擺就得㗎。立春前就應該要開始擺㗎啦，因為咧其實水晶或者係一啲風水嘅嘢咧，我哋其實係要儲氣儲咗一段時間咧，佢先發揮到功效嘅。咁如果你臨時臨急立春擺咧，咁你就會發現頭1-2個月佢未得到嗰個效果，所以我哋可以做少少擺嘅。咁同埋如果去到你哋鋪頭，再即係深入啲問啦，譬如而家就咁生肖啦，都未計八字啦，咁係咪應該真係揾你去再做一個 personal 嘅？冇錯啦，其實好生肖咧就好似星座咁啫嘛，佢係好大朗嘅。咁大家咧，我哋以前返個學都知啦。我中一嘅時候，全年大家都係屬狗㗎啦。咁冇理由大家都係同一個運勢㗎嘛，冇理由我嗰年 ups and down 都係嗰年咧，可能會考咯。我哋以前會考嗰年咪可能係 ups and downs 嗰啲。咁但係咧，大家其實好 personal 係有個人嘅運勢，咁一定要去用時辰八字去睇咧先準確嘅。咁所以就如果想知一個人嘅運程啊，點樣提升自己嘅運啊、健康啊、愛情啊、事業乜都好啦，就嚟揾佢去 check 做一個人嘅星運水晶。冇錯啦，咁可能除咗係可能會教你用啲咩水晶之外啦，亦都要教你點樣可能去做啲嘢去化解嚟緊有啲咩問題啊，有啲咩健康上面遇到嘅嘢啊，咁都可以靠住好多方法㗎，風水啊、水晶咁乜都可以化解嘅。好啦，今日就多謝你先啦。好啊，我哋可以去食飯啦。係啊，好啦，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跟住仲要 follow 埋佢嘅 personal IG 同埋鋪頭嘅 IG 嘅，有咩嘢咧唔明嘅問題都可以隨時 DM 佢。好啊，我係一個人生管理組嚟。多謝大家收睇，拜拜。